歡迎收睇或者收聽香港人看英國新聞。今次呢集係來自獨立報嘅報導，英國氣象局 Met Office 發出咗黃色天氣警告，指星期六到星期日凌晨，全國多個地區會有大雨同強風，部分地方雨量可能高達100毫米，北愛爾蘭都會落到80毫米。氣象局警告有機會水浸、停電，甚至危及生命。今日星期日開始，雨勢會逐步減弱，但強風同驟雨仲會持續一日。環境署已經發出一個洪水警告同24個洪水提示，提醒民眾要留意路況同埋準備防洪措施。詳細新聞內容，英國氣象局已經發出咗黃色天氣警告，話未來幾日成個英國好多地方都會落大雨，加埋勁風，影響會幾大。預計落雨最重嘅地區包括英格蘭東北同西北、約克郡及亨伯 （Yorkshire and Humber）、蘇格蘭西南、史特拉斯克萊 （Strathclyde）、泰塞德及法夫 （Tayside and Fife），仲有北愛爾蘭。呢啲地方星期六開始會有一浪又一浪嘅大雨同狂風吹到嚟。最惡劣嘅地方可能落到去100毫米雨量。氣象局提醒，住屋、商鋪甚至馬路都有機會水浸同停電，而仲有少少機會出現急速流動或者好深嘅水浸，可能危及生命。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最新天氣資訊。官方就講咗，大雨會一路落到星期日凌晨3點，大部分地方會有20至40毫米雨量，但有啲地方可以去到80甚至100毫米。北愛爾蘭嘅安特林郡 County Antrim 同唐郡 County Down 星期六中午到星期日凌晨可能會落到80毫米雨。至於威爾斯就會喺星期日凌晨時分清返，北英格蘭同蘇格蘭落雨就會慢慢減弱，不過強風同陣雨會繼續困擾大家一整日。氣象局總氣象學家李納特 Matthew Leonard 表示，威爾斯同北英格蘭大部分地區普遍會落20到30毫米雨，有啲地區可能會去到60至80毫米。如果啲雨集中落喺城市區，情況可能會更加嚴重，所以唔排除之後會再更新警告。佢仲提醒，隨住低氣壓一路向東移動，部分西部同西南部地區會先受強風吹襲，之後就會移去東北，最後凌晨時分吹向北海。沿海地方最勁可以有時速65到75英里嘅狂風，內陸地區都可能有50到60英里嘅風速。星期六下晝到傍晚，布里斯托海峽 Bristol Channel 同西威爾斯沿岸會最猛烈。到咗星期日凌晨，東英格蘭同東北英格蘭沿住北海岸都會吹起強風。環境署就話，湖區嘅海斯威克營地 Keswick Campsite 已經發出咗一個洪水警告，仲有24個地區收到洪水提示，代表有可能會再有水浸情況發生。氣象局亦提醒大家出門要檢查路面情況，避免延誤。屋企如果有機會被水浸，最好準備定防洪計劃同埋緊急防洪工具。星期日開始，雲層同小雨會由北向南移，之後再有驟雨跟住落嚟，氣溫就會明顯轉涼。東北地區仲會有強烈寒風。至於星期一到星期三，大部分地區會轉乾，間中仲有陽光。不過英格蘭東南部可能會繼續有幾陣驟雨，夜晚會幾凍，仲可能有霧同霜。大家記得要留意最新天氣預報，出門要小心。呢集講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聽或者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